今日其實有少少驚。點解會驚？因為有一段時間冇乜點接觸人，即係佢係做嘢嗰啲，即係好短暫、好長。但係其實今次同佢哋即係阿 Carl 啊、阿 B 啊、肥仔明啊、Jason Alan 同埋移民係即係算係有幾日比較長啲嘅時間相處，係開心。rehearsal 咗幾耐到啊？今次我記得係大概3日到。3日到。OK。希望繼續搞啦。玩咗幾多種樂器啊？真係玩嘅啫。唔係玩咗幾多種啊？唔記得咗啦。真係唔記得。求其攞啲嘢喺個袋度拎出嚟就玩。係。記唔記得有啲咩？手風琴啦，不過唔好提啦。口琴啦，都唔好提。咁另外一個敲嘅一個鐵嘅一個管啊，我唔知叫咩，叫vibrato 即係好似嗰啲即係啲總之管樂啦，咁仲有一個叫 kazoo 啦，最易玩嘅，嗰個就係吹咪咪咪咪咁樣，幾得意嘅聲。今次因為同我未同 Eason 玩過，咁同埋第一次同佢玩啦，咁啊17佢哋第一次，其實佢第一次夾 full band 佢兩個，咁所以好夾嗰陣時好得意，因為平時夾嗰啲人都係玩慣玩熟 band 咧，咁佢哋兩個其實又未玩過，咁變咗好多時間咧就會幫佢哋即係點樣去 set up 佢啲嘢啊，幫佢哋點樣去即係睇 Q 可能佢哋都唔熟咁啊，即係好多嘢好似好教育性咁樣。首先咧就因為呢個場地唔係好大啦，咁嚟嘅人咧都好似係好熱烈嘅人咯，即係好想睇嘅人。咁我覺得即係氣氛好係好緊要嘅，即係對於台下嘅氣氛好啦，對於台上reception咧就會玩得更開心。邊一碟？好，我都唔記得。咁我想問下你今晚你總共玩咗幾多樣樂器啊？呢個4樣咯，我係4樣，有啲乜嘢？有邊4樣？一嚟就打鼓先啦，去翻嚟打鼓先啦，跟住打嗰個叮叮叮啦，跟住彈翻 bass 啦，你所知我其實是哪你清楚我，你懂得我，你又否歸？
代我思想背影，和你每天如情侶相見，說吧說天偏講得太淺，看着我吧，對住我吧，透視我吧，可感到驚訝，你是你吧，我是我吧，這是愛吧，可需要消化。就係最後一場喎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喂，好正啊！今日嘅演出嘉賓其實係有陳奕迅同埋S17啊，咁但係咧其實最主要咧仲有一班幕後嘅工場。今次有個主題叫做只有幕前沒有幕後，咁你覺得呢個演唱會同之前嗰啲有咩唔同咧？同之前嗰啲唔同係好後生呢個 show。因為個 partner S17後生。同埋咪其他啲樂手都唔係你自己都好後生，你心境都非常之後生。係其實我我玩得可以好啲。好啦，呢個演唱會又睇完，訪問又睇過啦。咁咧，我哋以後有乜嘢最好嘅嘢，又或者再更加好嘅嘢，我哋一定會為你報導㗎，係咪先？當然啦。點解你矮咗咁多嘅今日？唔知喎，即係成個頭咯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拜拜。